好，兩位幸運兒有乜感覺？你好啊，你講先。文文沒有想到，啱啱即係火雞坐我隔離啦，佢仲話：哎呀，如果佢真係叫咗你個名，你真係識唔識答問題咧？然後我覺得，唉，心諗一定唔會係我啦。之後佢就嚴明熙啊咁樣咯，之後就呆咗上台。做乜嘢？我哋嘅台慶名叫咩啊？萬千聖聖輝何台慶，我完全係呆嘅狀態。係你咧？我係叫咗嚴明熙嘅名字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哇好嘢，好開心啊！即係因為自己人攞啊嘛，咁我就覺得啊耶好嘢，好開心啦、啊。跟住之後再我唔知道原來仲有多一個獎咯。跟住之後嗌我個名嘅時候，我係。是不是真的我啊？咁樣咯，咁跟住之後就落去攞啦，跟住係未嚟得切反應，跟住已經完咗啦，成件事即係頒完獎添啦，係啊。